來往港澳快人一步，一步澳門，一橋香港。港北終於縮三款㗎啦，二手嘅價錢買一手，而且帶埋豪華裝修嘅樓盤，港北關口過嚟1公里就可以到㗎啦。咁呢個樓盤咧係由於澳門比較出名嘅一個建築商起嘅，曾經咧係起過澳門嘅觀光塔同埋梅金梅嘅各大賭場嘅。走，我哋去睇睇係咩料先。哇，嗱！真係有啲料到喎，嚟睇睇先。我哋廚房嘅新件頭咧，全部係西門子嘅，而且仲升級咗，做到一個洗碗機啊。其他全部係消毒櫃，呢個係做到一個洗碗機俾你㗎。後期咧，呢度仲有一個趟門嘅，可以做到一個中西結合嘅廚房。嗱，仲有再睇翻我哋呢個廳先。咁廳咧後期見到嘅所有嘅定製咧係全部有埋，仲有咧顏色你係可以揀嘅，唔係話真呢個顏色啊。又加埋全屋嘅智能嘅家電啦，全部都有埋。最重要嘅咧就睇翻呢度。大間空調，空調界嘅一哥嚇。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先。咁呢個單位咧係95個方，做咗3房2廳2衛嘅。你見到呢個走廊啊，定製啲櫃咧，後期全部都有埋俾你㗎，空間係超實用嘅。再睇翻我哋第一個洗手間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嚟嘅，全部有霜㗎。嗱，再睇翻我哋第一間房，呢間房咧係做咗一個公子房嚟㗎。第二間房咧係做咗一個客房。嗱，跟住鏡頭去望望。你一見到啲定製係有㗎，嗱，主角嚟啦。第三間房係透間嚟嘅，嗱，咁透間咧，你見到洗手間入邊嗰啲嘢同埋宿便定製嘅衣櫃咧，後期都係全部高樓標準嚟㗎。嗱，咁呢個單位咧，佢主要嘅亮點係咩咧？第一，高樓標準比較高；第二咧係佢個地段真係好㗎，港北關過嚟10分鐘1公里個路程就到㗎啦。如果有中意嘅 call 翻阿 K 過嚟睇一睇實景。